第11集。金魚好明顯聽見嗰個江湖哥仔係吞咗兩啖口水嘅，佢擰轉頭一睇，嗰個江湖哥仔正喺度啤實人哋對鞋，喺度望住佢。佢哋三個人都坐低之後，嗰個妖精就好唔客氣咁講啦：張大發係嘛？我睇你返屋企耕田算罷啦，簡歷上邊除咗個名，乜嘢都冇。我睇你係根本冇睇完我哋招聘信息係嘛？我哋要求嘅係本科學歷啊，有2年嘅工作經驗，年齡要係25歲以下，面試嘅時候着正裝。你都一把年紀啦，又冇一技之長，大字都唔識一隻，唔好嚟呢度湊數啦。妖精面無表情咁將江湖哥仔嘅簡歷拎起身，就算再仰慕嘅眼神，亦都挽救唔到江湖哥仔喺女神眼入面嘅第一印象。簡歷輕飄飄咁掉咗出去，直接掉落江湖哥仔塊面上面。呢一個咁樣嘅動作真係好侮辱人，蘊含住千鈞之力，好似把刀咁，將一個男人嘅自尊呢就切到七零八碎咁。前面嗰班面試嘅男人嘅心大概就咁樣碎咗嘅，將嗰班興致勃勃嘅男人打到垂頭喪氣，咁樣應該都算禍國殃民啦啩。當場金魚就同英俊哥喺度咬耳仔啦。哎呀，如果真係跟住呢個老虎乸做嘢啊，嗰啲境界肯定可以一日千里咁飆升啫。出去之後啊，絕對唔使驚俾嗰啲客人拒之門外而產生啲咩心理影響啊。英俊哥望落反而就唔係幾在意嘅，佢已經喺度問緊金魚有冇打算揾下一份工，佢可以同佢一齊。只不過喺聽到金魚啱先講嘅嗰一句話，就忍唔住笑咗一下。兩個人當場又遭咗嗰個女神一個白眼啦。得啦，呢份工咪使旨意啦，佢哋兩個。靚女面試官仲未到此為止，佢繼續講：好似你呢種污糟邋遢、扭扭搞搞嘅人，冇一啲嘅上進心，呢一世都唔會有出頭噶啦。我睇你花唄都還唔完係嘛？以你嘅履歷，連信用卡都辦唔到啦係嘛？人身攻擊就好似落雪咁，係咁不停落喺江湖哥仔嘅身上。嗰個面試官岳高頭望咗下佢，打算喺江湖哥仔一開口嘅時候呢，就繼續選佢到體無完膚嘅地步。只不過嗰個江湖哥仔就好淡定咁喺地下執翻頭先佢嗰個簡歷紙，笑騎騎咁又遞翻俾個面試官放喺台面度。知己啊，我出嚟行咗咁多年啊，真係冇人能夠了解到我咁透徹噃，就連我媽都唔知道我除咗食咩都唔識噶。我嚟我哋公司啊，真係嚟啱咗啦。靚女啊，你嘅眼光啊真係太好啊，太毒啦，講得都啱。吓，呢一個係咩手段啊？江湖哥仔爭啲就單膝跪喺人哋嘅腳下，拉住人哋對手話：女神啊，你收咗我啦！個面試官好明顯係未見過咁樣嘅橋段噶啦，又清秀又靚又長嘅眉毛咧都皺埋起身。一般俾人咁樣評價法都會垂頭喪氣噶嘛，或者去反駁，或者嬲到谷住成肚都係氣。喺佢嘅角度，佢完全可以一鼓作氣，將人嘅心理防線就激到崩潰咁滯。只不過眼前呢個人竟然逆水行舟，打亂晒佢對話嘅步驟。不過講到底，面試官都係見過大場面嘅人嚟嘅，一山不平咪換過另外一座山咯。呢隻雞蛋度挑唔出骨頭，換一隻。所以最終佢依然係黑住塊面，淨係輕輕咁岳高個頭。坐低等陣啦。酸鹼係嘛？我最唔中意嘅就係你呢種生活唔可以自理嘅大學生啊，連美圖秀秀同 PS 功能都分唔清，叫你做個 PPT， 除咗 copy and paste 乜都唔識。明明係設計專業畢業嘅，改張相嘅清晰度都成問題。你哋專業上邊成批嘅畢業生，響我呢度一個都唔 pass 啊！
呢個面試官啊，真係將目中無人呢4隻字演繹得入木三分，就爭冇喺英俊哥塊面度貼弱智2隻字嘅啫。但係英俊哥就好坦然咁企起身，似乎得到嘅唔係踩低佢或者係褒獎佢。趁面試官唔講嘢嘅時候，佢就問咗一個問題。唔該，我想請問一下，你講呢啲同我要接呢份工作有咩關係啊？個面試官好明顯當場嘔咗下。一般情況嚟講，佢提出嘅問題好少有人理所當然咁反問翻佢嘅啫，除非你唔想撈啦。佢下意識就回覆佢啦，冇所謂。呢一個初出茅廬、青靚白淨嘅英俊青年，微微咁皺咗下眉頭，扶翻正自己嗰個金絲框嘅眼鏡，直不甩咁企直，慢悠悠又義正言辭咁講咗一句話：冇咩關係，你講條毛啊！當場江湖歌仔同埋金魚2個人都忍唔住啦，啜一聲就笑咗下。呢位面試官係專門揾人痛腳落手嘅，對付老啲嘅就話佢冇出息，對付嫩啲嘅就話佢冇經驗。偏偏呢2個人真係顛覆晒佢嘅認知啊！江湖歌仔唔自卑，青靚白淨嘅靚仔又唔驚人喎。而家係你揾緊工啊，態度可唔可以認真啲啊？好啦，家史總算就換個話題。不過佢2隻眼呢，仲係生喺頭殼頂嘅，繼續唔將人放喺眼內。佢呢一挺人就自賴貓噶啦，應該講專業嘅時候呢，就同你講感情，應該講感情嘅時候呢，就同你講專業。硬係揾人哋嘅弱點，以佢領導嘅位置就打壓落去。其實呢一種就係大石砸死蟹至好嘅辦法嚟噶啦。可以。英俊哥確實係瀟灑，對方已經做好咗同佢嗌交嘅準備噶啦，佢反而選擇退一步海闊天空呢個策略，淨係輕輕咁飄出2隻字，而且仲係唔帶任何嘅感情同埋情緒嘅添，硬係將對方嘅成肚墨水硬生生咁谷翻落去。英俊哥跟住亦都坐翻低。好啦，最後就到金魚咯。面試官將簡歷同埋人對照咗成幾次，相貌平平係佢對呢個女仔第一個印象。呢一種人一般放喺人堆度就冇咗噶啦。金魚嘅短髮就冇點扮靚嘅，面上嘅妝容亦都唔係好自然，身上嘅正裝着得亦都有啲唔係好啱身。一路到着住衝鋒衣嚟送餐嘅外賣員入嚟嘅時候，嗰個面試官先至意識到呢個女仔根本就冇一啲精緻淑女嘅氣質。佢身上嗰啲正裝同埋化妝嘅嘢，肯定係問人哋借嘅。明明對今次嘅面試好重視噶嘛，偏偏又扮到唔嗲唔吊咁嘅樣，哼，有意思。之前嚟面試嘅人，或者係失意，或者係唔 care，或者係抱住僥倖嘅心理。失意嘅人就驚人哋話自己冇能力，唔 care 嘅人俾人話2句呢就會揈門走咗去噶啦。而抱住僥倖心理嘅人就會繼續狡辯。面試官亦都有選擇咁開聲，不過面對眼前呢一位佢以為可以一眼望穿到底嘅人，居然一時之間唔知道應該用邊句話先至可以喺心理層面度佔據優勢嘅高點呢？因為一般嘅人都會避免同領導去有眼神嘅接觸，但呢個女仔偏偏就唔一樣。面試官沉默咗幾秒之後，好似冇意識咁問咗一句：你知唔知道客戶經理係做咩噶？管理客戶。而家就快過年，公司需要我哋呢一挺乜都唔識嘅新人，將嗰啲刁鑽嘅客戶攔喺出面，將個問題拖到過年之後。過咗年之後啦，就係咁以發啲工資，都唔使辦入職嘅，就直接可以將我哋炒咗。而真正管理客戶嗰啲，仲係嗰啲可以簽大單嘅專業人士，同我哋冇乜拉楞嘅。如果我冇估錯嘅話，我哋甚至都唔需要少少嘅專業技能，齋係坐喺辦公室前面唔俾人鬧喊鬧走咁就得啦。第12集。
金魚講完之後，抬高佢嘅眼皮，啱先一輪嘴好似倒水咁頭頭是道，竟然連呢個老成持重嘅人精面試官都冇將佢睇到通透，反而係佢喺短短幾個回合就可以將對方嘅公司同埋情況睇得通通透透。到咗呢一個份上，咁即係意味住唔需要再講啲咩過場嘅話。關於呢個問題，金魚已經答得滴水不漏。其實佢喺入門口之前就已經估到八九不離十噶啦，而嗰啲喊苦喊忽嘅員工更加驗證咗佢嘅猜測。呢一度邊度係招文員啊，分明係招惡犬啊！而家喺金魚嘅心入面有千萬隻狼呼呼聲喺度嗌緊。唉，柯老爺啊，過年過節冇一份似樣嘅工嘅，唔係傳銷就係洗碗。哼！好唔容易，仲以為有個筍盤添，居然係幫人睇門口嘅。好彩大學4年乜鬼都冇學識啫，如果出到嚟竟然連份工都揾唔到嘅話，咁先至真正係 hurt 人啊！面試官望實佢笑咗下，呢一個係佢今日面試咗成30個人唯一露出嚟嘅笑容。佢企起身同金魚握手。只有金魚得到咗呢位靚女咁樣嘅待遇，咁即係話金魚得到咗認可。假使呢個時候嗰個烈焰紅唇唔再係吃人嘅血盆大口啦，講嘢起身亦都悅耳動聽好多。我呢係你哋老闆郭行武，歡迎你哋入職。不過1個月之後仲可唔可以留低，就要睇你哋本事啦。我個人呢就幾希望你哋可以留低嘅。英俊哥同埋江湖哥仔企喺金魚嘅後面，兩個人問同樣一個問題：1個月之後仲可唔可以留低啊？呢個江湖哥仔佢係想留低嘅。喺呢一間傳媒廣告公司入面，20幾個員工當中，一半都係好養眼嘅靚女嚟嘅。佢就好似豬八戒到咗靚女成群嘅天宮度咁，根本都唔捨得走。佢以前喺電焊廠做嘅，一年到黑借得食堂嗰個大媽係個女人嚟嘅，之後就再冇雄性嘅生物啦。佢仲當兵3年，母豬賽貂蟬係咁上下噶啦。佢用佢嗰一對又惡又猥瑣嘅眼神望過去，佢硬係覺得呢間公司可能有佢未來嘅老婆。佢瞄咗2圈之後，先至發現原來同佢哋面試嗰個郭行武係最靚嘅。佢嘅視線又兜翻轉頭，好仰望咁望住郭行武，個心呢就諗翻起金魚精準又火辣嘅描述，性冷淡嘅妖精。不過佢嘅眼神太過猥瑣啦，搞到郭行武個心呢成陣核突嘅感覺湧上嚟。金魚就話咗佢一句：喂，哥仔啊，你咁樣望法會俾差人拉噶。我可以點算啊？日日都喺度玩緊電鑽嗰味嘢，眼唔盲啊，已經算唔錯啦。之但係我個心就比較正。呢個江湖哥仔又講得好老實喎，不過點都好，佢而家嘅心情呢就非常之舒暢，對即將開始嘅廣告傳媒事業充滿咗無限嘅熱情。金魚同埋英俊哥亦都唔想騷佢啦，就已經行緊去出面。英俊哥佢係想走嘅，佢本身都唔想留低，亦都冇打算留低。而家過年過節，佢淨係想翻屋企同佢嗰班豬朋狗友花天酒地一番，點可以放棄咁美好嘅生活而出嚟上班呢？廣告公司係笪咩地方嚟噶？聽聞最後成為大佬嘅人都會成佛噶，冇一個人可以保住頭髮嘅，話唔定連心肝脾肺腎都保唔住添。佢仲建議金魚話：喂，我哋換份輕鬆啲嘅工作啦。哼，咁你係咪可以幫我安排一份錢又多事又少離屋企又近嘅工啊？英俊哥就成個後知後覺咁嘅款，諗咗半日之後先至講咗句：唔可以。佢哋3個人嘅辦公室
係俾臨時安排喺財務嘅隔籬，同大辦公室嘅人就係隔開嘅，係一個自成一格、舒舒服服嘅空間。如果客戶嚟呢度收數嘅話，咁佢哋就要事先將嗰個客攔低落嚟，佢哋呢一間辦公室嘅位置就有得天獨厚嘅地理條件，再加埋江湖哥張大發嘅樣，有咗呢幾個基本設施，又真係可以鎮得住幾個客戶嘅。郭行毛喺招佢哋3個人之前呢，就已經做好晒啲表格，等佢哋日日呢就接聽電話，兵來將擋，水來就土掩咁樣嘅策略。反正佢哋對公司嘅業務一啲都唔了解，咁亦都唔驚公司嘅機密洩漏出去啦。原本郭行毛都冇打算用呢個辦法，總係覺得唔係幾穩陣嘅。但係當佢見咗一個人之後，佢就嗌人事發咗一條招聘嘅信息，而且仲要自己親自主持同埋把關呢個環節。估唔到真係執到寶啊！按照嗰個人嘅講法，一定要物盡其用，人盡其才。於是佢喺電腦上面嘅海量文件夾入面搜嚟搜去，搜咗唔少嘅嘢出嚟，將工作內容呢就加埋喺一個表格度，最後就打包成一個壓縮嘅文件，發到佢哋3個人嘅郵箱度。眼睇郵箱就已經發送成功噶啦。對佢嚟講，就好似將成個麻煩壓縮咗佢，然之後發送出去。佢深深咁嘆咗一啖氣，然之後翹住隻腳，悠哉悠哉咁坐喺老闆凳度，飲住燕磨嘅咖啡。上班真係好耐冇試過咁舒服啦。郭行毛都好感激幫佢出主意嗰個人，簡直就係天才。呢個月揞多6000蚊就可以還耳仔1個月嘅清靜。每一次過年翻到農村嗰幾日啊，7大姑8大姨簡直就係一個世紀嘅災難。佢哋見唔到佢喺大城市度都算得係一個有樓有車嘅人生贏家，日日就係夾住傳宗接代個丁爹嘅嘢，係咁咬住唔放，催婚催到佢呢頭都大晒。而更加麻鬼煩嘅係，一到年尾嗰啲客戶就過嚟收數噶啦。只不過仲有啲更坑嘅，就嗰啲賴數唔還錢嘅人，真係惡軍團入面嘅頂配啊！成個大爺老佛爺咁俾面色你睇添。所以喺今年，佢一定要揚眉吐氣過一個好年。反其道而行之嘅逆向思維，好明顯而家就已經帶嚟咗驚喜。喺佢哋3個人嘅辦公室入面，第一個電話係財務轉過嚟嘅。冇碟工作室打過嚟噶。喂，你哋爭道具嗰條數幾時結一下啫？大半年咯，生意仲做唔做噶？你哋老細點諗噶？係都要我哋拉橫幅喺你哋公司嗰度先好睇啊？江湖哥張大發就好似接咗個開門紅咁，大大聲聲就話啦：我哋又唔係唔俾錢，咁大間公司踎喺度啊，唔通曉得飛咩？我哋老細啊做大生意嘅，仲可以差你嗰幾萬蚊。而家年關就到啦，催命咩？合作咗3年啊，都信唔過我哋，仲要打條橫幅到我哋公司嚟。咁我哋啊，要唔要將嗰條橫幅擺到爭我哋公司幾百萬個客戶屋企嗰度去啊？食飯打爛隻碗，大家都唔使過啦。定啲嚟，我又唔係咁嘅意思。依家過年過節手頭緊啊嘛，你哋可唔可以將啲錢還過嚟，等我哋鬆動一下？你都知道就嚟年關噶啦，點解唔去報警將我哋公司封咗佢啊？賣爛銅爛鐵啊，都要將錢還翻俾你哋啊！嚟啦嚟啦，大家都唔使過啦，你哋就黑我哋老細係個女人仔啊，鬥唔過你哋呢啲唔講道理嘅人。有邊一年條數唔係到咗就先同你哋結嘅？做人呢，一啲良心都冇嘅。你哋嗰個爛鬼工作室嗰啲道具啊，如果唔係我哋租，白送都冇人要啊！年年喺度漲價，你真係唔俾路我哋行係嘛？如果你非要逼我哋還錢，傷咗我哋老闆個心，我而家就去同我老闆出主意，全城幾百個道具組啊，我仲驚借唔上嗰幾身爛衫褲。
我就要睇下係我哋離開咗你哋生存唔到，定係你哋離開咗我哋要執笠。你哋啲道具上次出咗問題啊，差啲搞出人命。我而家就打電話去問問其他幾個廣告公司，仲要睇下要唔要你哋啲嘢。本集播講完畢，就係咁樣啦。佢哋嘅騎呢三人組就已經誕生，一個大老粗江湖歌仔，而另外一個係斯文敗類孫簡，再加上金魚，第一 team 嘅收數小分隊就已經建立完成啦。咁佢哋三個究竟喺之後嘅收數之路可以擦出啲咩火花呢？我哋繼續收聽，順便關注埋我啊！我係小善說，多謝晒。第13集，呢個張大發一開口都唔知真嘅定假嘅，一輪嘴就係咁噴出嚟。佢仲非常之有尊嚴嘅精神，一路講一路百度，七拼八湊咁將幾條所謂客人嘅內幕移花接木。喺佢厚厚實實嘅嘴唇度仲擔住一支煙，直情將呢個江湖歌仔嘅屬性發揮到淋漓盡致。咁樣嘅人才就唔應該去做電焊啦，根本就係扯大炮當中嘅頂配啊！坐喺佢對面嘅英俊哥用大號嘅手機將自己塊面就擋住佢，因為江湖歌仔一路講嘢，一路嗰啲口水咧就好似落雨咁射到周圍都係，仲徹底滅咗電話嗰邊要收數嘅熱情添，最後冇聲出添啦。其實說話聽得多嘅話，入面一句有用嘅信息都冇嘅，冚唪唥都係靠氣勢頂住嘅。金魚同埋英俊哥豎起隻大拇指咧就話：哇塞，把炮啊，佩服啊，請受小妹一拜。佢哋三個人嘅分工相當之明確。江湖大哥張大發搞唔掂嘅嘢就英俊哥補償，畢竟扯大炮同有文化嘅人扯大炮之間仲係有啲區別嘅。孫簡係設計院校畢業嘅高材生，可以一本正經咁喺度胡說八道。至於金魚，佢就係壓箱底嘅殺手鐧，佢連郭行毛呢個妖精都搞得掂，有咩事係佢拆唔掂嘅呢？三個人嘅合作係非常之愉快。按照郭行毛嘅意思，佢哋一定要頂得住對方嘅流，穩住對方嘅心，千祈唔可以將麻煩帶俾財務室。好快，等佢哋三個人打開郵件之後，個個都 O 住個嘴喺度，漚晒眼。佢哋見到一份好長好長嘅表格。表格上面係依次羅列住公司盤數，款項由1萬至幾十萬不等，林林總總加埋起身，起碼成100幾條嘅數咧，仲未結嘅，涉及嘅客戶有30幾間。孫簡順手點咗個求和公式，望上去竟有成100幾萬嘅數啊。郭行毛俾佢哋嘅任務係起碼要收翻1/2嘅債務翻嚟先至得。哇！呢啲咁嘅陳年舊債好難要吧？新債舊賬都堆喺一齊，新嘅業務同舊嘅業務又重疊，各個時期嘅優惠額度同埋折扣都有出入㗎，時間跨度太長啦，就連項目負責人可能都換咗幾個，想要將呢啲債要搵翻嚟，我覺得就天方夜譚咯。英俊哥孫簡望完之後就點咗右上角嘅叉，拎起部手機靠喺張凳度，將對腳就搭喺台面，個樣好愜意，滋滋有有咁，可以黐公司嘅網，面前嘅杯仲有熱茶添，咁佢就繼續舒舒服服咁喺度玩遊戲啦。但係江湖歌仔就興致勃勃啦，因為郵件嘅正文入面仲有一句話，收翻呢啲債務係有提成㗎。而且完成任務之後呢，仲可以留喺呢間公司度繼續上班。佢望住郵件，兩眼都發晒青光，繼續嗌阿金魚話：咦，有提成啊！啊，郭總親口承諾噃，以後翻嚟1000蚊，我哋就可以抽10蚊水啊！反正都係得鬼閒，
喺公司俾人鬧，仲不如出去鬧人哋。唉，追翻嚟1000蚊，我哋先抽10蚊，10萬我哋先抽1000，仔唔過啊！可能條脷都打晒裂啊！我哋3個分個1000蚊，一個人到手都唔夠300，真係牙罅都唔夠攝啊！唉，唔好煩啦。英俊哥孫簡講完之後就想打個電話，奈何佢嘅電話就提示你嘅電話已欠費。呢一下真係尷鬼界㗎啦。公子哥兒孫發覺得自己係千金之軀，成肚都係墨水，嗰10蚊8蚊絕對冇必要去賺嘅。結果仲未拒絕咧，就俾現實華麗麗咁升咗一巴，升到成塊面都紅晒。打敗佢嘅唔係大學生冇工作經驗，唔係冇社會地位嘅尷尬處境，而係窮。金魚望住個表格，猶豫咗好耐，亦都點咗下右上角嘅叉叉。我同意啫。呢啲數啊，睇落根本都唔好收，仲過年過節添。萬一有咩事嘅話，我哋幾個拉咗入警察局踎監嘅話，過年喎，我真係唔想入監倉飯當年夜飯過啊！我哋就試一次咯，電話同埋房租都快交唔起啊！金魚啊，你睇下得唔得啊？能夠撈翻一啲啊，算一啲啊！我而家連啲煙酒錢啊都未寄翻俾屋企啊！江湖哥仔仲係唔死心，講下講下已經將嗰個電話欠緊費，正借住喺佢嗰度嘅孫簡講到心郁郁。江湖哥仔又大嗌咗一聲話：孫簡啊，你條僆仔如果唔同意呢，我而家就將你掃地出門，晚黑你都唔好翻嚟啦！你翻嚟我都唔會俾你開門嘅。面對住俾人掃地而出嘅壓力，孫簡就好似一個俾人逼良為娼嘅新抱仔咁，勉為其難咁岌咗下頭。哇，唔係嘅話，真係睇唔出佢哋兩個人居然係合租嘅難兄難弟喎。從佢哋兩個嘅衣着，根本都睇唔出係呢一層關係嘅。江湖哥仔張大發就似一個逼公交車嚟嘅，仲係嗰種俾人嫌棄嘅人添。身上嘅鞋同埋褲原本嘅顏色都已經睇唔出嚟啦。而英俊哥孫簡就似足自己開車過嚟嘅。如果郭行無俾佢幾分顏色嘅話，佢就算冒充係呢間公司嘅太子爺，都唔會有人懷疑㗎噃。金魚仲未嚟得切評論一番咧，嗰個張大發又控埋嚟要說服佢咁話啦。但係金魚就先發制人，繼續拒絕佢。哼，柯老爺啊，你做乜嗌張大發唔嗌張拆牆啊？郭總你以為好嘢啊？爭得佢錢嗰啲人肯定唔嘢少啦。我哋臨時工嚟嘅咋，唔好惹麻煩上身啊！試啦，你都話我哋係臨時工，郭總要我哋嚟，咪就係要我哋去得罪人咩？萬一有漏網之魚俾我哋執到呢，唔得就切，俾個面皮嘅厚度又唔搏命。金魚仲想拒絕噶，只不過冇底氣啫嘛。因為佢手機就好似餓住個肚好唔爭氣咁，叮咁響咗一下。佢抬起對眼望住自己着起嘅手機，而不得即刻伸手遮住個屏幕，就好似遮住件衫上面穿咗一個窿咁。只不過另外兩個人就眼明手快啦，已經望見咗佢嘅信息內容。佢嘅手機原來唔單止係欠費，仲停埋機添。呢一個真係令人尷尬到貼地啊！現實咁骨感，咁金魚終於都有所鬆動啦。嗱，我哋講好先啊，命咧比錢重要嘅。如果真係遇到嗰啲動刀動槍嘅賴貓精，即刻撇啊！話做就做，三個人控埋一齊，開始喺瀑布咁長嘅表格入面揾出嗰隻最好挑骨頭嘅雞蛋出嚟，而且喺佢哋望唔到嘅地方，亦都有人喺度監視住佢哋嘅一舉一動。一條線已經對住不可預知嘅方向埋咗落去啦。
10分鐘之後，佢哋遇到咗一個好緊急要解決嘅問題，到底揾邊個收數先呢？江湖哥張大發人狼說話多，又唔怕惹麻煩，直接就瞄上廣業傳媒公司多年嘅老客戶盛鐵局。第14集。咁多年以嚟，盛鐵局嘅廣告一直都係廣業傳媒優先處理嘅。邊度有工程圍牆，咁邊度就有廣業傳媒幫佢哋做出嚟嘅廣告。嗱，係咪非常之貼心呢？今日晚黑布置落嚟嘅任務，響第二日晨咁早就可以直接將成品拉到人哋嘅工地度，一幅幅將工地同埋城市隔離出嘅廣告，比人哋自己嘅領導同埋工程師到嘅時間仲要早啊！只不過咁鬼周到嘅服務，從來都換唔嚟秒結嘅服務。一般今年收嘅數就有舊年嘅賬，今年嘅賬呢就唯有拖到明年先至可以收嘅。江湖哥仔張大發呢個諗法，即刻就遭到金魚同埋孫簡兩個人嘅垂氣啦。孫簡震咗下佢嘅西裝仔就話：大佬，你幾世都未見過女人啊？我睇你流晒口水咁，好急住去嗰個妖精度表現一番咁噃。咩啊？咩啊？好似講得你食過肉咁啊！長期嘅電焊工唔單止鍛煉咗佢成身嘅腱子肉，亦都鍛煉出強悍嘅面皮。就算俾人當面拆穿都好啦，江湖哥仔都唔會覺得尷尬嘅。佢笑得好燦爛，仲好猥瑣添。兩隻手就好大力咁係咁揼拔孫簡，兩個人圍住辦公室喺度兜圈，玩到呢不知幾鬼開心。但係發出嚟嘅聲就令到人會噴飯嘅嗰種類型，將辦公室其他人嘅目光呢都吸引到喺佢哋嗰個辦公室度。你得你上啊，唔得就唔喺度啤啤聲。我寧願食白果啊，我都唔寧願食子彈啊！金魚真係好尷尬，揞住自己塊面，而不得挖個窿將自己埋入去。佢淨係想做一個默默無聞嘅白領仔啫嘛，真係唔想成為萬眾矚目嘅焦點喎。你哋兩個聽住啊，呢間啊，我哋去到未俾民工掉出嚟，就已經俾我哋自己公司嘅security滴出嚟啦。唉，幾鬼羅啊！去到工地嗰度，淨係可以揾未收到數嘅包工頭，人哋嘅財務根本都唔喺本地嘅，唔通我哋仲打個飛的去咩？金魚嘅意思就係呢間公司呢條數呢，唔係話唔可以收，只不過真係唔抵咯。去咗嘅話，8、9成都係蝕嘅。金魚將佢哋兩個大男人就扯翻嚟，按照孫簡嘅諗法，佢哋呢就應該去高新開發區，響嗰度有成片嘅寫字樓，而且間間寫字樓呢仲係黐埋喺埋一齊，間間公司都係爭咗廣業傳媒嘅廣告費嘅。仲有啊，嗰片區域呢係遠離居民區嘅，冇人養嗰啲大型嘅惡狗，更加就冇財力雄厚嘅大公司為咗應對嗰啲突發事件，單獨為自己間公司仔養咗成班嘅石 Q。如果真係去嗰度嘅話，咁就可以廣泛撒網，重點撈魚，對嗰啲聚集喺埋一齊嘅散戶，各個去擊破呢，收完一間再收下一間。你唔好睇一間公司仔淨係爭咗幾萬幾千啊，拿手加埋起嚟都有30幾萬噶。蚊再細啊，都係肉噶嘛。雖然就大費周章啲，但係安全好多。孫簡啊分析得有模有樣咁，直接喺地圖上面將爭咗錢嘅，而且仲位於高新開發區嘅公司嘅位置標注起身。密集嘅區域就畫咗成10幾個紅點，都係逼喺同一棟樓入面嘅。江湖哥仔大力咁拍咗阿孫簡個頭就話：啊，呢個腦唔錯喎，我哋交換下。孫簡就好嫌棄佢咁避咗下就話：唉，你呢個人都冇腦嘅。金魚將個地圖放大，又將嗰啲公司仔嘅名逐個逐個咁輸入去，然之後就話：哎呀，
過年過節，我哋啊都係唔好去恰嗰啲窮鬼啦。你咪睇佢哋爭我哋公司幾萬蚊啊！嗰啲公司仔嘅老細啊，話唔定仲窮過我哋3個啊！啊！今次就輪到孫簡同埋張大發 O 住個嘴，好驚訝咁嘅樣啦。金魚繼續講：你哋睇啦，今年成立嘅呢啲公司仔入面啊，掛住大學創業名義嘅就有3間，做嘅唔係共享經濟，就係開發 APP。呢啲咁花神新潮嘅項目啊，如果真係賺錢嘅，就得戚到鬼咁啦。你估佢哋啊，仲會唔會6間逼埋一齊啊？如果我哋真係去咗啊，唔通同其他債主一齊排坐飲咖啡啊？唔會咁慘吧？孫簡就唔信咁講啦。妖，我對上嗰間公司啊，咪咁執噶咯。最後大家將辦公室嗰啲嘢冚唪唥都搬空晒。唉，你咪話空調啊、掛壁機啊，就連門後面嗰把掃把同埋掃機啊，都有殺錯冇放過啊！聽完金魚講之後，孫簡同埋張大發2個人成個身體就斜晒，含身冇力咁攤坐喺張凳度。孫簡順手拎咗條叉電線插落手機度，劃開遊戲界面繼續打機。青靚白淨後生細仔嘅孫簡啱啱飲嘅一啖水冚唪唥都噴晒出嚟，成塊白白淨淨嘅面咧就脹到紅卜卜。尤其係佢嘅眼神同金兒對視咗之後咧，真係好想冚頭埋牆死鬼咗佢算啦。不過唔理點都好啦，唔理啲數可唔可以收翻，而家首先就笑餐飽先。但係好快，當金魚揀咗一個目標客戶出嚟之後，佢哋2個人就笑唔出啦。孫簡首先就問：哇，你唔要命啊？呢個係我哋當地龍頭企業嚟㗎，全城嘅公交站同埋地鐵站牌都係佢哋嘅廣告，每年淨係俾我哋公司投放嘅廣告就200萬。咁喺電視台同埋政府項目上面，梗係一擲千金，都快要將我哋當地電視台嘅綜藝節目都承包落嚟㗎啦。雖然佢哋嘅業務量就唔算我哋公司嘅大頭，但係亦都屬於嗰種我哋倒貼都要留住嘅客戶嚟㗎。人哋咁大條水喉，我哋黐緊人哋金腔，唔係要上門小人阿爸啊嘛？光明眼鏡喺搵廣業傳媒幫佢做廣告嘅同時，無形當中佢亦都成為廣業傳媒嘅廣告，而且佢仲不動聲色咁將廣業傳媒嘅地位提高咗。而地位提高咗，咁即係話自己嘅公司可以喺其他嘅合同入面撈多啲錢。呢一種隱形嘅資產，甚至比賬面上面嗰30幾萬更加重要。孫簡對條數背後嘅關係認識嘅深度咧，已經超出晒金魚嘅預料。佢真係輕輕瞄咗一眼成本預算嘅業務量，就可以判斷出嚟佢哋2間公司嗰啲說唔清道唔明嘅關係。孫簡呢種眼神嘅精準度，就好似捉奸咁，捉一個準一個。呢一間公司爭嗰條數都唔算最多，但佢每年都俾少，累積起嚟都差唔多30幾萬啦。呢間公司嘅欠款喺呢一張 list 度都唔算最多，但你哋有冇留意到啊？佢偏偏放喺表格嘅第1位啊！咁就講明我哋郭總對佢好唔鋸啦，就係希望第一個可以將呢30幾萬攞翻嚟。呢間公司都夠晒出名啦，就算我唔戴眼鏡都知道有一間咁嘅公司嘅。只不過呢，佢而家喺我哋公司投放嘅廣告量就越嚟越少，而且仲逐年壓縮預算添。仲有啊，以前佢哋簽合同呢係直接同郭總簽嘅，但呢2年換成咗項目經理啦。咁即係講明咩？咁即係講明我哋公司同佢哋公司已經過咗蜜月期啦。郭總而家都唔當呢間公司係重點客戶嚟嘅，呢啲零零散散積少成多嘅數，怕且佢哋2個之間扯貓尾啊，都唔知扯咗幾多次啦。只不過郭總點扯都扯唔贏啫嘛。金魚仔，我哋可以喺度同客戶打情罵俏，但係又唔可以激嬲客戶。咁如果我哋仲攞唔翻筆錢嘅，仲要將對方搞到惱羞成怒，咁郭總肯定唔會放過我哋嘅。孫簡佢嘅要求其實好簡單嘅啫，就係平平安安過大年。佢哋邊度都唔去，亦都唔去撩事鬥非，唔好惹到自己成身蟻。
最驚嘅就係羊肉都未食到啊，就惹嚟咗成身嘅騷味。只不過一聽到話可以去本地至大嘅製造業公司嗰度行一下，張大發就開心到不得了。佢嘅意思其實係咁嘅，去嗰度睇下有冇招工，去嗰邊就業機會可能會更好呢。如果真係更好嘅話，就直接喺嗰度上班啦，唔翻嚟呢一度噶啦。本集已播講完畢。原來佢哋三人組第一個鎖定嘅目標就係光明眼鏡。一聽呢間公司就係大公司嚟噶，咁究竟佢哋會點樣去收呢一條數呢？30萬，話多又唔多，話少又唔少噶喎。大家都知啦，嗰啲大公司好賴貓噶嘛，咩招數都可以出得嚟嘅。佢哋三人組有啲咩招數呢？歡迎收聽下一集，記得點讚評論啦，多謝晒，下集再見。第15集，佢仲聽講啊，精密儀器流水線上面都係啲靚女工嚟嘅。孫簡聽到之後，O住個嘴，掘咗佢一眼就話：哇靠，仲可以咁啊！你哋同我定啦，呢啲咁嘅大公司啊，背後唔要面啫，表面上都係好要 face 嘅。金魚就精神奕奕啦，直接發咗封 email 俾郭恒無，匯報佢哋第一個目標就係光明眼鏡。郭恒無而家坐喺 office 度，正喺度飲緊仲未飲完嘅咖啡，保養得好精緻嘅手指揸住一個白瓷嘅匙羹，輕輕咁攪動住杯上面嘅拉花，皺住個眉頭望住成台嘅文件。而家就快過年啦，各種各樣雞毛蒜皮嘅嘢都嚟揾晒佢，呢一點令到佢就好唔滿意。佢個眉頭嘅正中間就嚟皺成一個川字，而抬頭紋呢又嚴重咗好多。但係今次真係唔係話搽多啲 Chanel 嘅山茶花啊，或者多用啲迪奧嘅精華乳就可以鏟得平嘅。錢錢錢，乜鬼都係錢，搞到人嘅心都煩晒。而郭恒無從來都唔係一個將憤怒或者情緒寫喺塊面度嘅人，而且佢而家已經好嬲爆爆咁，將成沓嘅文件咧就㧬落地下，把口仲爆晒粗添。如果唔係數簿上面嘅錢已經緊張到一定嘅程度，唔夠填呢個氹，佢都唔至於將嗰3個騎呢怪請入公司喺度耍無賴啦。唔理佢哋把口叻成點都好，可以將嗰啲債主拒絕於門外，但係點都改變唔到數簿上面已經冇晒錢，撐到一時撐唔到一世嘅困境局面。而家呢個時候，佢淨係覺得自己個口好乾，一啖氣將嗰成杯嘅咖啡就懟晒佢。又有咁啱得咁巧，依家呢個時候電腦就響咗一聲，佢禮手點開嗰個郵件一睇，含喺把口入面仲未吞落去嘅褐色咖啡咧，冚唪唥都噴晒落屏幕上面。郭恒無塊面上面嘅表情真係風雲變幻，悲喜交加，就好似撞咗鬼咁。最後呢位靚女連屏幕都懶得抹啦，即刻打咗個電話，語氣仲好急切同埋好好奇添。呢3個人居然揀咗光明眼鏡，真係估佢唔到啦！我居然會估錯咗佢哋想揀嘅對象。我由實習生到4A 公司同 CBD， 再到自己創業，咁多年以嚟眼光都算唔錯啊！今次居然睇漏咗。既然我輸咗，撐你餐飯咯。不過如果佢哋同我搞鑊金嘅出嚟，你就要過嚟幫我搞掂佢啦。我而家手頭上10個煲9個蓋，吸極都吸唔完啊！一年就用咗3個，居然不嬲都好自負嘅郭恒無呢一次真係太過意外啦。佢原本以為呢3個新手菜鳥肯定會揀高新區嗰成扎嘅糖葫蘆噶嘛，畢竟嗰啲公司仔爭條數又唔多，睇起嚟容易還好多。但係郭恒無亦都冇盲目樂觀，
一連揈咗幾個壓到佢唞都唞唔到氣嘅鑊，實在有啲頂唔順啦。今年嘅形勢比任何一年更加要惡劣，好似佢呢一挺生得入得廚房出得廳堂嘅高手，喺南吳市地界都可以算得上係左右逢源，一步一步咁行得順順利利噶啦。竟然居然亦都面臨冇米落鑊嘅困境，諗嚟諗去真係天理難容啊！電話嗰頭嘅男仔輕輕咁笑咗一聲，沉沉穩穩嘅男低音炮聲呢，穿透力非常之強，穿過千山萬水，比電磁波就夾雜而嚟，仲帶住啲杏花春雨嘅迷離添。你見過我輸咩？我俾你推薦呢一個人，就係第10個鑊蓋，你就踏實啲過個好年啦。呢一把溫文儒雅嘅聲，將郭恒無好躁動不安嘅心就安撫咗唔少。之後仲難得露出一個比花仲要嬌艷嘅笑容，之後就輕輕咁喺鍵盤敲咗2隻字，回覆俾金魚佢哋3個人通過。喺另外一邊，收到郭恒無一句通過之後，張大發就嗱嗱臨去打印室整咗一份書面嘅文件，咁樣又可以借啲意同公司嗰啲靚女咧搭下訕，最後就去財務冚埋章，咁樣就可以光明正大去收數啦。作為一種無形嘅支持，佢哋3個人甚至仲開咗一架公司車，就係咁樣招搖過市、直奔光明眼鏡嘅總公司。而家考車牌多數都係手動擋，但係真正開車嘅時候，偏偏又多數係自動擋。3個人真係輪流過咗一把癮，佢哋細都估唔到開車技術至好嘅，居然係成面膠原蛋白嫩到可以搣出水嘅酸鹼。呢個僆仔一邊開車一邊好鬼得戚咁講：我係個年輕嘅老司機，咩姿勢都會。開快車唔係咩真本事，喺呢啲咁嘅路面上邊能夠盡快甩身先係真功夫啊！酸鹼開車，佢係唔靠地圖而係靠直覺。喺應該行高架嘅地方呢，就竟然行咗兩邊嘅通道；喺應該行大路嘅地方，竟然喺小區中間穿咗過去添。金魚同張大發兩個人真係執到寶啦，帶住呢個人出去，勁慳油啊！本集已播講完畢，歡迎聽友點讚評論同埋俾個5星好評，你哋嘅支持係我哋嘅動力，下一集更精彩。